大家好，呢一集講 BNT 嘅，我應該分咗幾集講，因為費事拍得太長。呢一集主要講外觀嘅，所以我盡量都唔講佢邊個好啲，邊個唔好啲啦。做翻個簡單介紹啦。佢有5個 lower 啦，啲面前我係有3個嘅，另外2個我買唔到，因為好難買。首先我逐個講啦，呢個 BNT 嘅啦係直夾嘅，呢個咩為之唔係直嘅咧就彎啦。MP5 嘅新款 MP5 嗰啲就彎嘅，以前 MP5 都係直嘅，但係而家新嗰啲係彎嘅。第二個咧就係 Glock 啦。Glock 嘅特點就係向咗後邊斜啦。呢個咧都係向咗後邊斜，但係斜好少，好輕微嘅啫。BNT 嗰個係向前斜少少咯。色嗰個咧就向後斜啲啲，就冇 Glock 嗰個咁斜嘅，即係介乎兩個 BNT 同 Glock 中間。係啦，呢集主要講外觀啦，所以我都唔想再唔多講佢裏邊，暫時唔講佢邊個好啲，邊個唔好啲啦。即係我講個單夾。好，跟住落嚟咧就講埋另外2個 lower 啦。另外2個 lower 咧就一個 H&K 啦，咁唔係 MP5 啦，佢係 VP9 啦，VP9 用 VP9 嘅 magazine 啦。仲有第5個咧就係 Walther 啦，嗰個更加冷門啦，就係 P99，即係占士邦嗰支手槍，即係新啲就係 PPQ 啦。PPQ 大家應該聽過，即係 P99嘅後代。佢個彈夾咧有啲係有啲槍咧係 P99 同 PPQ 咧係可以共用嘅。嗰個我就唔再多講啦，因為我買唔到，因為好難買嘅。唔應該我喺美國係冇見過 Walther 同埋 HK 嗰個。咁我買到係呢3個啦。呢2個咧係膠嘅，呢個係金屬嘅，係特別版嚟嘅。因為呢集主要講外觀，我都簡單講下有乜大分別啦。大家會見到呢度咧係有個空位嘅，膠嘅就有呢個位喺度。空位嘅意思即係佢呢度係有個距離啦。呢個 Glock 都係有個距離喺呢度啦。但係咧，大家睇下呢個金屬嘅呢度係冇㗎。呢個再俾你睇 Glock 嗰個咧係有個位喺度㗎。金屬嗰個係冇，同埋咧佢啲花紋咧係有少少唔一樣嘅。我俾大家睇睇，佢啲紋係有啲唔一樣嘅。除咗呢樣咧，點解佢當初要出膠咧？就因為想慳翻啲即係想減磅啊嘛，將支槍，所以佢冇跟MP5 嗰啲出金屬。咁我而家試下磅下啦。我攞咗個 magazine 啦，公平啲。因為 Glock 嘅 magazine 同埋色嘅又重量唔一樣。呢個係色嘅15 ounce 啦。攞個 Glock 佢攞磅啦，都係15 ounce。Glock 嗰個竟然輕啲啲，都正常，因為佢裏邊始終有少少部分唔一樣嘅。都係15 ounce，不過係輕啲啲。呢個就係 BNT 金屬嗰個。佢咩金屬咧就一定唔係鋼噶，應該係鋁嘅。我持唔到，我其實持唔到佢。1磅2安士，即係都唔係話重好多，即係重咗3安士嘅啫。所以如果覺得都係始終覺得金屬實淨啲嘅話咧，有啲人可能會揀咗金屬嗰個。好，再講翻個 lower 啦。咁有 lower 就會有 upper 啦。個 upper 咧，佢又可以總共配3支槍嘅。第一支就係最出名嘅 APC9啦，因為美軍係揀咗 APC9嘅。第二支就係 GHM9。我知我都有嘅，我會分開另外分開，第日再會拍片講 GHM9。仲有支最新嘅 SPC9啦。我知我冇，不過我有朋友有嘅。如果真係想有興趣，我可以問佢借。
不過暫時就講咗APC9先啦。好，攞走個磅先，攞翻支槍出嚟。我唔會鎖2條片啦，因為都幾嘥時間。即係雖然係2條片，但係要不停拎翻出嚟都因為佢都有啲緊，因為支槍都係新。好，呢個係25 round 嘅，呢嚿嘢要加錢，好似加10蚊到啦。呢嚿咁咧就變翻原本嗰個 original 個樣咯。而家呢個25咧就會同呢度同一條直線。如果你落咗長夾咧，長夾係幾多 round 咧？係應該係30嘅，應該係30 round，可能30幾啦。我唔係好記得，應該係30以上啦，都長幾多下嘅，係啦，應該就係30嘅，如果冇記錯。咁咧，我落咗去俾大家睇，調轉咗。好，就係咁樣啦。支槍出咗鏡頭，係啦。好，睇完呢個 BNT 咧，我哋就睇第2個最受歡迎啦，亦都係可能係最受歡迎嘅，因為我都冇佢哋嘅統計數字，所以唔知邊個最賣得。長夾就係咁樣樣啦。正常夾咧，長夾要33 round 啦，短夾咧17 round Glock 17嗰個啦，係短咗嘅，不過都係差唔多一條線嘅呢度。再厲害啲咧，比較下咧，Glock 26嗰個 Mag，Glock 26係 Glock 差唔多最細嗰支啦，就係咁樣，冇咗，好似冇 magazine 咁啦，好似啲 sniper 咁。再誇張啲咧 ，Chris 嗰個40 round，Chris 係 Chris Vetter 啦，9 mil 嗰個啦，有 Chris KRISS 啦，可以睇翻我以前條片，我應該係講過 Chris 嘅，就係咁樣。咁我都呢個出咗畫面，俾翻個正常33 round，應該睇下先，拼埋佢。咁樣嘅支槍出咗畫面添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講完角，唔係睇完角啦，跟住而家睇SICK。SICK 咧，佢係用 P320嘅啦。大家應該好熟悉 P320，呢個係 M18定 M17、M17-18嗰個啦，長啲嗰個。當然唔係啡色啦，呢部分即係長啲嗰個啦，有21 round 嘅，呢個好犀利。頭先嗰個都有19 round 嘅，因為呢嚿嘢加咗 Taran Tactical 呢個加咗2 round，所以都19 round 嘅呢個 Glock 呢個長夾係。都係意大利做嘅，SICK嗰啲 magazine 係意大利做代工，係都幾型仔嘅其實。呢個好緊，等一等啊！凌空有啲
有啲困難。好啦，插咗落去，有啲緊呢個。呢個佢自己都定咗喺度啦，唔使我撳住。支槍咁嘅。插埋個短嘅俾大家睇下，都唔係話好短嘅，21 round 厲害啊！都做唔到一條直線。頭先 BNT 嗰個最靚嗰個，所以如果攞嚟擺嘅話呢，即係攞啲槍掛喺牆呢。即係今集係講外觀啦。我自己中意就係 BNT 嘅，因為始終係做翻個 K 版嗰個肥嘟嘟嗰個樣出嚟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佢嗰個賣廣告整到 Q 版嗰個咧。好，而家睇完支槍噶啦，我就擺翻個咪先落先。講埋，因為講外觀咧，都講埋呢啲啦，啲配件啦 ，BNT 配件，佢係俾你呢個係俾你擺兩個 magazine 嘅，就係咁樣插兩個落去嘅，鬆咗螺絲可以插兩個落去。呢個原創 BNT 嘅啦，個包裝係啦。咁咧你就將嗰個30 round 嗰個就 double 咗，變咗60 round 噶啦。MP5 都有嘅。都有嗰個兩個嗰個嘢嘅，即係插兩個 magazine 嗰個。咁講開 magazine 講少少啦，我唔講壞處字啦。佢呢個係用最後嗰個 round 係 single 嘅，呢個係用翻 small machine gun，即係係兩粒嘅，到最後咩為之到最後兩粒咧？呢個到最後得一粒嘅啫。即係最頂嗰粒係得一粒，得一粒喺度。呢個呢係有兩粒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咯，兩粒喺個頂度。有好處，當然呢個係有好處多啲啦。我下次再講呢個。講埋啲包裝咯，色嗰個原廠嗰個 magazine 係咁樣噶啦，長嗰個。BNT 嗰個包裝咧係咁嘅。呢個就冇咗嗰個 bumper， 冇咗嗰個下邊嗰個膠。有嗰個係咁樣嘅，去咗邊？唔知錄咗去邊？哦，喺度。有嗰個係咁嘅，冇嗰個係冇咗下邊嗰個膠。同埋佢好得意，唔知點解25 round 嗰個咧靚啲，肥啲啦。我中意25 round 嗰個。而家今集都係講個樣，唔好意思撞到個機。我講埋嗰個最短嗰個 Glock magazine啦，即係頭先 show 呢個 Magpul 代工，Magpul 代工下邊寫住 Magpul， 唔知有個位啦，呢度唔知鏡頭睇唔睇到 Magpul。呢個就原創 Glock，最短嗰個啦，係俾 Glock 26 G26 用嘅。頭先懟個落去俾大家睇啦。仲有咩呢？啱啱講過佢呢個 lower 咧可以俾3支槍用啦，我係有其中2支嘅，咁我都 show 埋俾你睇究竟係點樣噶啦。咁而家我 lock 咗，咁我呢個係 Glock 嘅嚟，我擺落去先，咁樣嘅。GHM9 係咁樣嘅。呢支都係 K 版嚟，K 係咪 K 咧？真係講緊爭緊前面啲橛嘅啫。有呢個 handguard 長啲啊 ，barrel 長個槍管長啲。呢個都係啦，都係爭咗前邊嗰句。呢個會爭多啲咯。佢出廠嗰陣呢個嘢都唔一樣嘅 K 版。呢支係 K 版嚟嘅 ，APC 9K 咯。呢支係 GHM 9K 啊，都係 K 版嚟。好我會再拍片講呢一支。佢哋兩支唔一樣嘅，裏邊都唔一樣。咁 lower 咧可以共用。好，下一條片就會講佢
有咩唔好處啦，我發現嘅即係啲 lower 有咩唔好處啦。之後再會拍片就講個尾托啦，係啦，暫時唔講尾托字，因為都我冇佢有成5個尾托啊，仲有啲係第二啲公司出嘅，我記得5個啦，大約係5個尾托啦，我有其中兩個啫，所以都我會裝俾大家睇，呢個就係佢其中一個唔係最經典嗰個啦，最經典嗰個係而家嗰啲氣槍打直嗰個可以伸縮嗰個啦，呢個係接嘅，咁樣接埋，呢個接喺後邊咁樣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